淨係睇佢呢兩把風扇啊，都過癮啦，係咪啊？你睇下，正斗。俾個叻我啊！俾個叻我。好啦，唔錯。好靚，我覺得好靚真係。樣啊，又係咁靚嘅，嗰間仲靚添嘛，對住泳池啊。就係啫嘛。因為佢做外賣仔個。I order already. I order already. 好，我哋要嘢啦而家，買翻嘢食喺呢度。啡菇就3萬。要兩個，要一個啫。我想講咧，我食呢啲例如素炒波菜乾意粉咧係100蚊，咁兩個人200蚊咯，即係平咗。因為我哋如果食buffet嘅話咧，就198蚊，即係平咗200蚊咯。咁你點啊？我想食素，就即係buffet就唔係幾啱啊？平200蚊咯，如果我哋講。要分開計嘅如果。分開計同分水數。咁揀邊個位啊？唔係你中意咯，你話想食扒又好，想食炒粉又好。咁我睇下出邊嗰啲嘢。係啊，你望下先啦，你最緊要望。我而家係食。哇，都幾多嘢嘅。嘢就唔係好多。唔係因為佢係半自助，佢唔係自助，所以佢出邊冇人。Thank you。佢係半自助。所以出邊唔會有自助。但係佢出邊嗰啲沙律都幾正，睇落。出邊沙律。啲飯都幾靚。時間先啦。就打咗佢個電話度。係咯。好似我哋嗰唔會去到2點都得嘅。基本上呢間嘢食得過10分9點。同埋佢啲樹遮住，就會嗰個比較硬。